專登揸車嚟佛山呢間海鮮池，好似個海洋館咁大，大廳好似去冚咁嘅酒樓，食呢台158蚊有雞有魚有蝦嘅海鮮大餐。呢間攞成棟樓嚟做海鮮酒樓嘅瀛海漁港啊，真係我哋過年過節年會聚餐都會過嚟嘅酒樓。佢哋呢度嘅海鮮品類真係堪稱海洋館噶，帝王蟹當金魚咁養，龍蝦嘅品種就有10幾種，瀨尿蝦居然都有彩色噶。喺咁樣配置嘅海鮮酒樓裏邊食個咁豐盛嘅成人餐先158蚊，唔通就走寶啦！火焰海蝦、選子羅氏蝦2選1，鹽焗加火焰完全激發出蝦嘅鮮甜。羅氏蝦呢係黑椒口味嘅，隻隻爆膏各有特色。黃椒醬焗黃花魚，唔加水，黃椒醬鋪面現場生焗，魚肉嘅鮮味完全鎖死晒喺煲裏邊，一解解好鮮甜。搖搖雞、葱油雞2選1，好有特色啊！放喺個袋裏邊充分搖入味，鹹香鮮甜好過癮。嗱，套餐仲有上湯時蔬、甜品同涼拌菜，菜係真係硬菜嚟嘅，單點你冇300蚊走唔甩雞，一家幾口團個套餐，周末過嚟食餐勁噶啦。另外佢哋周年慶仲有全場海鮮任揀一半價嘅活動，識食嘅唔好錯過啊！食埋呢餐先減肥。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